喂，各位好友，我租咁咧，上次就介紹咗579啦，定759啊，579。Anyway， 咁啊呢個碌牌啦，咁啊好好用啦，咁就幾乎萬用啦 ，Glock 啊、Click 嗰啲嘢都裝到啦。不過咧，呢一隻咧就有個問題喎，如果大家用有槍燈嘅話，點算咧？咁啊，其他款式咧又唔中意喎，中意用塑膠呢啲，即係覺得比較 protect 啲喎。咁啊，有咩選擇咧？咁我今次咧就介紹另外一款啦。咁啊，呢隻咧都係美國牌子嘅，比較冷門啲 Braytech。咁啊，呢一隻咧，佢嘅好處咧，咁啊可以裝翻 G 曲嘅呢個咧 adapter 啦。第二個好處咧，你就可以用翻 Surefire X 系列。咁我試過咧 X200、X300 都可以裝到嘅。咁今次咧我就介紹呢一款啦，可以裝到 X200嘅。咁呢款咧其實就唔係萬用喎，原本都係 for HK45 嘅啫。咁我拎埋 HK45嚟試啦，直上咁就好穩固啦。咁佢套翻落去嘅啫。咁咧而家我冇燈喎，其實冇燈咧佢就好 fit 嘅。咁啊〜咁計啦，講廢話咩？咁佢 for HK45噶嘛。咁好啦，點解我話萬用咧？而家咧我就裝119X 落去，19X 係 fit 嘅。咁當然佢深少少，因為Glock 19啊嗰啲咧 ，Glock 咧就比較窄身啲嘅。咁你見到咧都貼晒佢啊。咁擸翻隻夾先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大力啲，可能有機會鬆啦。不過而家都好實。咁呢度咧有2粒螺絲嘅，可以調校鬆緊嘅。就算咧我唔入槍燈咧，基本上咧都冇乜點，都冇乜搖嘅。17啦，我哋試埋17俾大家睇。雖然呢把唔係傳統17啦，咁但係都照入落去啦，因為我想唔同嘅款式都俾大家睇。呢架 Arc 嘅17，咁有少少鬆嘅，因為傳統嗰啲係闊少少，即係傳統嘅 Glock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而家試翻傳統啦 ，SAR 嘅。咁而家咧呢一款咧就裝咗 X200嘅，套落去啦。咁如果34嚟講咧，因為佢比較長身啲嘅，咁咧就需要壓低啲啦。咁我哋就套落去啦，咁啊緊緊入到嘅，見到啦，因為長身啲嘅，咁而個嘴咧就去到呢度嘅，咁好保護嘅，咁我 show 俾大家睇咧，佢槍燈咧其實仲有好大空間嘅，所以咧38都一定裝到我試過，咁啊再新款我唔肯定啦，咁而佢呢度咧亦都有空間嘅，當然你可以去到盡啦，即係刨走佢啦，即係如果中意 DIY 嘅話，唔中意已經好保護啦。咁唯一嘅缺點咧，佢就係唔可以裝 RMR 啦，但係咧我研究過咧，其實如果大家真係大膽啲可以 cut 走咧，可能我之後會啊。cut 走呢個位咧就可以裝到 RMR 嘅，咁啊呢個好萬用啊！其中一款我幾中意嘅，尤其是如果裝槍燈嘅時候。好啦，我將個槍燈咧就拆出嚟啦，擺落第二啲唔同款嘅。咁啊，究竟 M9 得唔得啦？因為 M9 都即係比較舊款啦。M9 咧就比較嗱，我扣咗 safety 先，因為咧呢啲款式咧就比較 classic 咧，就未必完全萬用。咦，又得喎，又得喎。咁當然你要 decode 咗啦，攞咗 safety， 即係提醒你啦，更加。咁啊 OK 喎，好 fit 喎。咁當然係有少少鬆嘅，咁但係就唔會跌出嚟先。咁當然你可以留翻2粒螺絲啦。OK 喎，M9 得喎，呢個我都未試過，有啲令我意外啊。咁啊，最後試埋啦。咁因為都試得七七八八啦，試埋呢款咧 P320又點咧？呢本M18啊。嗱，我呢個咧裝咗個高西嘅，一樣裝到落去。我相信咧M17都應該冇問題嘅。咁當然佢鬆少少，但係都係嗰句，你可以擰實啲。咁佢夾緊呢度啦，夾緊埋支槍燈啦。如果肥你咪夾翻鬆佢咯。喂，得喎。咁我第日考慮下可唔可以 cut 走呢個位啦，裝埋 RMR 啦。咁啊唔使煩啦，有一個咧超級萬用嘅 holster 啦，就咁誕生啦。好，咁我 show 下測試俾大家睇啦，我自己去即係做下啲動作啊。咁咧我裝咗 G 曲嘅 adapter， 就咁扣落去咧就搞掂啦，拍一拍，哇好實淨喎！咁我個扣咧就唔係壓落去嘅，係打橫推出去嘅，打橫推出去。咁咧就好方便喎，咁樣咯，扣翻落，推。咁我而家轉下第二款啊，呢個咧就冇裝燈，咁啊 19X 啦，咁咧都實嘅喎，都好方便。19X 係冇問題喎，唔裝槍燈都好。當然我哋整翻個原裝 HK45嘅，呢個係 KWA 嘅 ，Tokyo Marine 一樣得，因為 Tokyo Marine 咧就細版啲，好方便啦。
咁樣扣翻入去啦，記住。咁咧又多一個選擇啦。今集講到呢個為止。咁啊，中意呢條片咧就 share 出啦。大家有興趣可以喺下面留言互相討論，或者我第日咧介咗個 RMR 咧再同大家講下。大家中意呢條片啊，拜拜啦，下次見。